頭嘅林嘉熙 Locker。我係食古不化嘅石三郎，大家好，我係石三郎。大家啱啱睇完嗰點啊？好唔好睇啊？好睇。有幾多個係第一次睇㗎？哦，都多喎。好，有幾多睇過個3次以上？都有啲。呢扎我知道。好，咁我哋咁難得3位嚟到現場，同大家即係大家傾偈啦。咁如果有邊位有想分享感受或者問問題，可以而家即刻舉手，就3位可以同你哋一齊傾偈㗎。係，有冇人想分享？我會唔會啲舉高手？呢度有。拳王媽媽手數。我哋遠啊，康城住啊，我都想睇啊嘢。我哋康城住啊。係啊，因為而家cut咗我哋好多。係，hello，鵬哥你好，歐嘉你好。Hello 你好。追住睇但係。其實睇完頭先好開心嘅，即係開頭擔心做完車之後 Locker 會唔會，因為之前好多 Locker 做嘅電影都個 ending 都唔係咁好嘅，跟住見到個 ending 好開心。亦都臨尾阿譚哥嗰幕打火機嗰度好得情，我覺得。不過即係個 ending 嗰下我有少少咁啊完咗，都好想知究竟個結局，即係會繼續會補辦個拳賽啦、重賽啦，會唔會其實導演都有諗過，好似其他戲有加長版啊，有另外一啲結局或者即係其實 ending 會唔會透露少少？後尾阿石頭會唔會打得贏？好多人問過呢個問題嘅 ending 有冇重賽？咁因為成部戲透過父子情去用疫情通關之後時代背景，其實探討嘅問題係香港明天如何重新出發啦，即係我問嘅呢個問題。咁戲裏面就佢哋父子關係你睇到好反覆啦，但係佢哋最後尾修補嗰個關係。咁因為本身嘅戲叫《拼命三郎》，所以我覺得個戲係要去翻落去三郎嘅人物度。咁而最後尾醫院嗰場咧，即係頭先講緊個明天如何重新出發啊嘛。喺我嗰個理解裏面就係佢哋醫院嘅父子關係修補咗，就係一個即係再向前行嘅一個裏面嘅精神或者裏面嘅關係，我覺得先係去開始翻去外在。所以如果我一部電影要講一個 message 嘅時候，我要喺呢一度要做一個 punch，要喺呢一度完結嘅。拳擊擂台啊嗰啲係一個，或者金腰帶呢啲，其實係一啲幌子或者工具。其實我真正要講個 message 喺呢度。所以咧佢哋會唔會有重賽咧？哪怕就算冇續集咧，都唔會再係打拳嘅世界啦。我諗阿 Locker 呢部戲之後咧，都好多人會揾佢再重賽㗎啦。係啊，好多人好多戲都應該會有呢個主意，諗住俾佢即係擔正再打鑊勁㗎啦。到時一定滿足到大家，到時一定要支持佢啊！知唔知啊？係啦。因為 Locker 真係做咗好大嘅體能上嘅努力啦，即係喺3個禮拜開鏡之前就已經先至知道決定係自己做啦。咁跟住佢就不斷去train 自己啦，又唔食嘢啦，又要煲大隻嘅，偷食咯，偷食啲宵夜啊，咁樣有時候現場咁所以係咯，我今日都想講就係話我哋其實個戲啱啱有位姐姐話佢喺邊度啊？出康城啊！係啦，喺好遠啊，港島區係啦，康山過嚟係嘛？咁所以都係俾啲鼓掌係先嘅先。係咪？多謝。因為戲院即係而家又有方程式撞埋嚟啦，咁大家所以就會戲院就會即係會講得㗎呢啲係嘛？講得。戲院會少咗啦，咁但係我哋又好開心，今日即係不斷借票，希望可以見到大家，因為知道你哋咁幫手、咁支持我哋，所以我哋禮拜六、禮拜日幾攰都嚟去答謝大家。多謝大家。方程式爭咁快咧，佢哋驚路面有石頭。係啦，咁仲有冇第二位朋友想問下？我做下主持先。喂，好啊，你做主持。哇，好難得嘅做主持。我想好。哇，正，親手接到。我想問導演咧，係咪專登為阿譚而寫㗎呢套戲？因為成套戲都拍得阿譚好有型。佢本身好有型。係同埋首歌都係俾翻阿譚唱，都係你安排定係咁啱？嗱，首先2017年尾開始構思呢一個故事。咁再講翻之前咧，我同阿譚就相識於喺葉問3嗰時，我係編劇之一，喺片場咁傾偈啦，大家度下嘢。咁我其實一路都好欣賞佢嘅戲，而
嘅。但係我覺得香港有好多好嘅演員，但係喺市場上有時會被忽略咗。咁我覺得阿譚係其中一個。咁所以嗰陣時我已經好想有一部戲，即係我做導演話想拍佢。咁去到嗰陣時，我就2017年尾諗起呢個題目嘅時候，就又見到佢啦。咁所以我就話：喂，嚟一個一次啊，拍一次啊，大家。咁嗰陣時未寫成個劇本嘅，所以成個過程裏面係喺個好密集嘅，即係散散地又密密地咁樣嘅溝通之下，去係有個生命做嘅成敗啦。咁樣去做。咁去到主題曲就係因為其實阿譚哥啊，佢係一個新秀冠軍嚟㗎當年。咁即係我覺得成個戲既然係演員上由頭帶到尾，就佢一完咗再聽翻佢譚耀文把聲去唱翻一個歌詞上表達，咁總結一部戲咧，我覺得嗰個換味好正，即係所以就邀請阿譚唱埋個主題曲咯。希望今年可以攞到個最佳主題曲啊！最佳男主角咯，仲有最佳男主角。第3位朋友問下 ，OK， 我攞俾你啊！係啊，你傳入去先。哇！呢個眼睛。係，我首先我上一次去 K11睇戲咧，我唔記得咗睇咩戲，跟住我睇到呢個 trailer， 我已經好想睇呢套戲㗎啦，但係一路夾唔到時間，跟住望住某個 app 嗰啲場次好劇，跟住想睇好耐㗎啦，終於夾到呢一場，唔係特登揀謝票場睇嘅，咁啱呢個時間就睇呢場啦。首先好耐冇見過耀文哥哥喺個框框上邊做男主角。我諗我第一次睇你做戲應該係某電視台嗰個《中環四海》，跟住我就對你個印象好深刻啦。因為而家個社交平台都成日仲有得 loop 你嗰啲短片嘅。OK， 想問下點解你會肯接拍呢一個電影？咩反應啊？因為真係好耐冇喺港產片嘅框框裏邊見到你去領銜主演一啲電影，所以好想睇。當睇到 trailer 嘅時候已經覺得好吸引同埋又有少少，即係雖然係疫情嘅時候嘅 background， 但係有少少似以前嗰類嗰啲古惑仔電影啦，我覺得幾吸引嘅，所以就好想睇，同埋可唔可以多啲場次啊？真係冇咁聲啦，開心嘅啦，你都話開心見到我啦，好啦，咁我都係啊，好開心。呢一排的而且確收到好多網上面嘅對於關於呢一部戲嘅無論各方面嘅口碑啦、好啦、好評啦，咁啊亦都所以係呢排我個 social media 個點讚係多咗嘅。我有留言俾你嘅一個趣度，我叫你用翻呢個角色同 B 網民。係啊 ，OK， 我知道，多謝你。係啦，咁所以我哋係好多謝，首先要多謝導演，因為俾呢個機會我哋係啦，佢都好似你咁樣覺得好耐冇一部屬於我哋嘅即係喺正劇嚟講，我哋電影有好多種啦，劇集啊都有好多種啦，即係呢個係正經嘅正劇嘅一種本地創作嘅一個嗰個劇情片嘅男主角啦。咁我都等咗20幾年先至等到呢個機會。咁我個仔咧都等咗10幾年㗎啦，10年啦。咁你係嘛？都終於有一次可以，因為之前我同佢其實個命運都好似嘅，即係我有好多大電影裏邊我都係一個大配角，咁但係即係一路都堅持緊自己嘅水準，保持住一步一步進步啦。希望可以爭取到好似一個咁樣嘅機會嘅電影可以終於來臨咯。咁所以係我自己係好大感觸嘅。咁阿仔都係啦，10年漂浮一個好大嘅呢個圈，有做過 model 啦，又做過試當真啦，好多嘢啦。咁終於近呢2年咧就多咗機會，咁直至到呢一步先至真真正係可以係啦。擔綱演出嘅係啦，咁冇啊，講完都係等你哋嘅掌聲嘅啫。好啦，因為時間關係啦，咁我哋就要
要完結今次嘅分享。不過喺完結之前，同大家影咗大合照先，好唔好？係。